嘅味啊！係喎，我聞到燒賣啦、蝦餃啦、叉燒包嘅味飄過嚟喎。咦，我好似見到有啲嘢喎，見到呢面啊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係長洲聖心幼稚園 K2嘅小朋友。好啦，交個台俾你哋。我中意食點心，中意食點心，邊處仲有蝦餃、燒賣、叉燒、長肋糕、煎堆仔，你有你食佢，我有你食佢，邊處仲有亞洲點心餐，蝦燒腸，自你就賣餸。小朋友開始上緊台咯喎，好多個伙計喎。係啊，今日茶餐廳開始啦。茶樓餐廳體驗啊！